嘅，我俾雙倍你。哎呀！你攞嚟衰㗎，欠打啦，等喂，俾翻個佣我，等我幫你，快啲走啦！多謝。嚟啦！我一入村啫，唔使去啦。點解？你個攞景定陣氣？大哥，就罰你多。哎呀，後隻後隻，咩個事？你真係有料㗎！提呢個事，我唔學你，我學達，我嘢你。哎呀你，坐嗰台，係喎，101件嘅又學，幾過癮喎！夠膽冒，唔通仲使奔走而先係咁奔？李老兄，你勾結省鳳啫，碗都俾佢咬崩。見勢唔收，飲冷先啦。